一般女人係唔會吊住你㗎，只不過係單純咁睇唔啱你㗎咋。咁有好多男人啱加咗條女之後，條女對佢態度冷淡，就話大家做普通朋友得啦咁樣。呢個時候好多男人都會有好多內心戲，就會覺得條女係咪特登喺度吊住我呢？嚇，係咪玩嘢呢？咁樣。其實人哋只不過係單純咁覺得你做佢男朋友，你未夠資格嚇，佢睇唔啱你，佢冇咁無聊，冇咁得閒去同你玩嘢，去吊住你，唔得閒嘅。女人一般都係佢睇得啱嗰啲都想做男朋友，睇唔啱嗰啲就係做朋友，甚至直接唔睬你啊！你就覺得人哋吊住你，咁你要做舔狗，你要去證明你嘅誠意，咁係你嘅事。就算佢肯同你傾偈，肯出嚟同你見面，佢都唔會同你肢體接觸。咁好多時候你有啲人咁掹啲錢俾佢嚇，掹錢，有啲女就勉勉強強就肯同你有肢體接觸咯嚇，攬攬錫錫咯。反正佢就係睇唔上你，你掹錢嘅話咁將就下咯咁樣嚇。想學習更多嘅，付費成為鳩師傅學員，溝女快狠準。